咁我示範同 Data Academy 嗰啲 lab 開隻簡單嘅 mini group 啦，咁 touch 咗個 lab 之後，咁其實就入咗嚟，即係 EC2 咁啦，大家知點入嘅啦，即係呢啲冇理由唔識嘅，即係 EC2 console 頭把入到嚟。咁啊冇乜特別嘢嘅，咁啊開頭諗住 user data 做，不過其實發現 user data 因為嗰個 admin right，即係嗰個 user 嗰個有啲唔同。咁我其實係撳 launch instant mini group 啦，KUBE 咁啦，揀隻 Amazon Linux 啦，然之後咧就揀隻T3啦，揀翻 T3嘅 medium 啦，即係你唔好太弱啦，太弱就行唔起啦，開翻條 key 俾佢啦。咁你平日你玩開知呢條 key 可以攞翻落嚟 log in 嘅。咁但係最緊要一樣嘢咧，我哋就需要 create 個 security group 嘅，即係呢度咧呢兩條 rule 唔夠用，我哋 edit 啦。咁跟住你中意改個名俾佢叫做名大賴自己改啦，咁就唔係你而家玩下嘅啫。咁我哋咧就係、anywhere 嘅，咁我哋要加條 rule，OK，、加條 rule，除咗 SSH 咧，加多一條 rule 就 anywhere 就 port number 就 TCP 嚟嘅。咁啊，因為 mini group 個 port number 咧就係8001啊，OK， 8001啊，咁我哋就去解翻個防火牆就開8001。咁其實 set 到個防火牆開機咧，咁啊一陣間 run 啲嘢就得㗎啦。咁我哋就開機，咁俾啲時間佢。咁部機應該開到㗎啦。咁啊 kick 一 kick 呢度啦，我停咗1-2分鐘。咁啊跟住咧，你望 status running 啦，咁同埋咧 status check 嘅，不過你唔使理嘅啦，撳 connect 啦。咁呢度要過兩個 check 嘅 running 咧就連到線。咁啊，其實我之前試咧就想用 system manager，但係咧就唔知點解搞唔到。咁啊，所以咧而家就懶懶地用翻 EC2 Instant Connect，但係呢個咧你留意住係個 section 咧好容易斷，同埋咧你應該我哋其實開兩個 terminal 佢開唔到嘅。咁我哋而家撳一撳呢度啦，但係其實你睇到啦，其實佢都係即係話你聽下，你而家 open 咗個 port 咁，但係其實唔緊要，而家都係玩下啫。嗱，咁入到嚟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我要裝 mini group 同埋行一行啦。咁其實我有條 user data 咧，我會 provide 俾你嘅，就係一條咁嘅嘢。但係其實本來可能 user data 開嘅，不過發現又唔係好 work。咁所以呢個就係直接吸落去啦。咁你見我吸起咗佢，跟住 Control V，OK，Control Shift V 應該係，咁啊貼落去 Enter 咁啦，咁啊等佢裝。咁啊，不過應該冇壞嘅，一次直追，呢行兩次都唔會死嘅。咁我哋裝先，咁其實俾咗時間佢會裝個 mini group，跟住就裝翻個 Kubernetes control，跟住就幫你嘗試開一開 API server，但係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咁而家呢度咧，佢應該要啲時間喺度等一等啊，你俾啲時間我等一等先嚇。嗱，咁啊裝咗都陣間嘅，幾分鐘2分鐘度，咁啊其實起咗個 mini group 嘅，你中意就 take 個 snapshot 啦，咁啊佢個 image 啦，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嘅。嗱，咁但係咧跟住個步驟咧就係問啦，喂，其實而家佢未 touch 着個 mini group 嘅，即係如果你食慣少少，你只打 mini group 應該就冇嘢嘅，KUB status 應該就唔知應該未行嘅，都唔係喎，都好似 run 緊。咁但係而家 running 咧有樣嘢尷尬嘅，就應該咧就連唔到線嘅。因為咧，我哋咧連線咧，其實理論上咧就要俾街外連線咧，我哋要黐翻個 即係我哋要 buy 落個 IP address 嗰度嘅。咁頭先佢上一個 command 咧，其實即係如果你上翻嚟睇嘅，即係我想 command 呢個咧，就應該咧見到啦，就係 start 就係呢個 API 上發呢個 IP，咁但係呢個就係佢 local IP，咁就 cool 我諗去，但係其實咧就唔啱數。咁我哋咧就要整呢句 command 落去。咁呢個 command 咧就係等000呢個咧就唔好嘅，因為呢個000咧喺 local 冇事，但係上到 EC2 咧就要 buy 落個172.31，哎呀，sorry 打錯字，咁啊佢啲錯 IP 冇事嘅172，即係我而家呢度買172.31啊.31.29.11，咁你就要連翻落個 private IP address 嗰度俾佢開先得嘅，如果唔係咧。佢有機會即係佢外界連唔到啦，同埋咧就要用個 Docker driver 咁樣，呢啲我試出嚟嘅，咁佢就會find maybe unexpected behaviour，咁即係你講呢個咧有即係啲 warning 嘢，咁但係咧佢而家佢要重新再開嗰隻 mini group 啦，就會黐呢個 access 同埋一定用 Docker 下咁樣，咁跟住呢個俾少少時間 boot 機先，等我 boot 到咁上下咧，我哋可以再試第二樣嘢。嗱，好耐咁都唔係好耐啊，真係停一停咁。咁其實因為佢行緊個底度，咁但係今次咧其實外界嗰度咧都未連到線嘅，因為如果你用你要開翻個 Kubernetes proxy 俾個放出街嘅，即係其實好多步驟都放出街嘅。咁而家我哋就開翻個步驟啦，俾個 command 佢啦，就開咩 Kubernetes control 開個 proxy 就咬0.0嘅 address 放出去。咁其實就咁整完之後咧，嗱你見到8001咧就會
將呢部 EC2 801放出去。咁頭先如果你記得我 security group 我搞喺801噶嘛，咁而家呢度咧你可以打呢個 IP 啦，吸落去啦，跟住你揾個位啦，即係跟住報好8001咧。咁如果你見得到呢個畫面咧，咁你就成功咧將你嗰個 BD code 咧就解放咗，咁就可以攞嚟做功課，繼續即係 Kubi Control 就可以指住呢度，跟住慢慢玩啊！即係因為我哋個功課就算俾佢指住慢慢玩。咁啊呢個咧簡簡單單咧試俾你睇 Kubi 睇就咁。咁但係有個 warning 嘅就係咧，而家呢個步驟咧，如果呢個 terminal hang 咗機咧，咁佢個連線咧就會甩嘅，即係呢度咧就會睇唔到嘅。如果呢度一睇唔到咧，即係你好簡單間中 refresh 上去。如果呢度見唔到嘢咧，咁其實就計唔到翻㗎啦，因為佢斷咗線。咁所以咪同你講，如果你真係想穩定啲咧，其實個 suppose 個 logic 咧就應該你要開翻SS console 啊，或者你用翻 session manager 啊，咁呢啲先會穩定啲咯。咁呢度咧見佢啦，嗱唔知點解時得時唔得啊，今次就得啦。咁今次咧如果我撳 session manager 咧，咁仲有其實有個 IM role 嘅，我懷疑未 set 嘅。咁但係咧我試下撳 connect 啦。如果呢度你 connect 到咧，咁其實呢一邊咧就夾埋你玩。咁而家呢度咧個 user 係 who am I 嘅，睇下 who am I 得唔得？who am I？咁 who am I 你發現咧就who am I 算我知 who am I who am I？咁發現咧 SSM user 即係 system manager user 嚟嘅。咁咧其實呢度你轉翻做 EC2 user 咧就方便就得㗎啦。咁咪 su do 啦，su do 啦，su 啦，EC2 hyphen user。咁咧你就會同隔離嗰個呢一個一樣 ，OK， 同呢一個一樣。咁咧我就建議你咧，其實你裝完之後咧，你呢個 proxy 呢度啦，你就呢一句 command 咧就唔好用 EC2 connect 去做 ，OK， 唔好用 EC2 connect 去做，用 section manager 去做。咁啊 section manager 做咧，你就呢度咁跳翻落去咧，咁其實佢就會穩定好多。咁而家呢度咧再 refresh 翻啦，咁啊其實冇事發生啦。咁呢個穩定啲咧，咁其實你又唔會成日斷下，即係因為呢一個 connection 咧就比較 stable 啲。咁啊，好，咁啊，其實簡單介紹點樣開個 mini coop 喺 EC2 入邊咧，就係咁多啦。咁啊，下一個步驟咧，我哋準備攞嚟做功課啦。